陳奕迅的重口味，其實呢首歌咧，無論新手定係舊手都好咧，都好值得玩，因為當中都有一啲基本得嚟，但又多元化嘅嘢可以學啦。OK， 先睇第一個巴先。第一個巴咧，要你 band 線。OK， band 線咧，永遠有兩種分法俾你 band， 一種就係 octave 嘅 band， 一種就係一條線嘅 band， 即係一個音嘅 band。OK， 嗱，望到咧就係第十格同第十三格啦，係咪？如果你玩一條線，即係你係初學者咁計啊，先撳去第二線嘅十三格先，用無名指撳。OK， 然後 band 落去。咁咪 band 錯咗嘅，因為太高咁啦。OK 嗱，每次見到呢啲譜嘅時候咧，有少少混亂嘅。喂 ，band 去十三咧，你自己一個人自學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喂，我唔知個 standard 我係點為之 band 得中喎，係咪？咁其實有個竅門嘅就係 band 第十三格，你要彈到第十五格嘅音嘅。OK， 即係譬如話我而家出嘅聲咧，應該係呢個聲。OK， 咁如果你十三嘅時候，你應該係。明白嘛？咁啊，竅門就喺呢一度，即系你 band 第十三格嘅時候，應該出到第十五格嘅聲嘅。OK， 嗱呢個係個第一個重點 band 線，我係 full band 嘅時候會重點啦。好啦，咁但係留意嘅就係咧，點樣可以拿捏到呢一個位咧？咁經過我彈咁多支吉他之後咧，有少少嘅一啲叫做技巧啦，或者係留意嘅地方就係、是、其實咧，如果譬如我 band 第二線咁計啊，你去到都係第四線咧，其實你已經係 band 到第十五格嘅音嚟嘅。即係推上去第十四線嗰個聲，十咩四線啫？推上去第四線嗰個聲 ，OK？ 推上第四線，大概到咧，其實你已經去到呢個音噶啦。咁落嚟啦 ，OK？ 明白？呢個係第一個，即係我哋單音 band 線嘅時候可以留意，彈嗰個音就係高兩格嘅音 ，band 上兩條線。呢、这個就係技巧啦 ，OK 明白。好啦，咁之後咧，見到咧佢係 band 線咧，係 band 兩條線嘅，睇落去好似係，其實係咪咁 ？Octave 嘅 band 線咧，其實好簡單，食指放去第一線第十格，跟住無名指放去第二線第三格第十三格，然後一齊彈。啊，睇落去好容易嘅，咁但係咧，通常咧有一個錯誤經常會出現就係、是、咧，你 band 第十三格嘅時候咧，好易隻食指一齊推上去。即係食指好自然，你會推埋上去嘅。咁一個正宗嘅玩法咧，係唔喐嘅。我可以淨係喐隻無名指推上去。咁但係你發覺都幾難做。咁有冇一啲竅門話可以？我可以有辦法可以令到我一嘢就得咧，即係唔使搞咁多嘢咧？咁有方法可以幫你記，就係咧，我會自己同自己講：喂，食指向下推。咁真係個作用咧，其實唔係話肯定食指真係向下推啊，只不過係因為你其實無名指向上推嘅時候咧，你好自然食指會向上推嘅。咁如果你個意識係話將無名指向下壓落去咧，咁啱啱好你可以 balance 翻嘅。OK， 咁呢個當然係每個人有唔同嘅方法啦。呢個係我俾你嘅一條門。喺呢首歌入邊最麻煩就係呢啲 band 線嘅位。OK， 有冇開頭整嘅咁咯 ？OK。好簡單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睇下第二個巴啦。第二個巴有冇難度？冇難度。完全冇難度，係咪？咁所以唔使講咯喎。跟住好啦，上翻去。冇難度係咪？第四個巴。冇難度，第四把係咪？咁啊，睇完呢個招去就可以啦。嗱，留意一下自己咧，可以望望下我用咗咩手指去彈嘅，值得可以參考一下。如果你覺得自己有更加好嘅指法咧，係完全可以唔使跟我噶。OK， 嗱，望望下第五個把，嚟緊呢一度先係成段 solo 嘅竅門，因為好多人彈唔到嘅就係呢一段啦。OK， 第一個、第二線、第五線、第五格。OK 啦，練呢一段嘢嘅時候咧，其實好明顯擺到明就練你 picking 噶啦，即係如果你自己有個練開，就梗係唔使煩啦，係咪？嗱，如果冇嘅話咧，想直接練佢呢首歌嘅話咧，我會建議就係分開三粒音、三粒音咁樣練。第一個，我自己練嘅時候，我會選擇咁樣練嘅，噔噔噔噔噔噔。
OK， 我會咁樣做，分開練。嗱，咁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冇乜值得商榷嘅餘地噶啦，即係死練嘅嘢嚟啫。咁每一次咧，見到話當我哋用一個好快嘅 picking 嘅時候咧，有冇啲值得講嘅竅門咧？咁話曬呢個，我哋第一次教新嘅系列教 solo 啊，係咪？嗱 ，picking 要快咧，我會留意一下就係、是、右手嘅動作千祈不能夠大先。嗱，首先我唔會針對於你用任何一種嘅揸 pick 方法，有啲人係中意咁樣揸嘅，或者用嗰個食指位咧，有啲人中意咁做。我就唔係，你見到我係咁樣揸嘅，即係指頭面去揸嘅。咁呢個我唔係好認為某一種等於正確，某一種等於錯。我唔覺得需要去評論，有啲人會評論覺得戇居嘅。總之你彈到就可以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但係咧，當你用任何方法都好啦，少少嘅技巧就係首先我會斜少少先發 pick， 唔係平 pick 落嘅，唔係水平落嘅，其實有少少斜嘅，啲咁多斜，即係我係介落去嘅。介落去嘅，我唔係劈落去嘅，都唔係上下，其實我係介落去嘅，鋸嘢咁樣樣。呢個係第一個竅門啦。第二隻咧，好細動作，我唔會過一條線，其實我輕輕嗨嗨，嗨嗨先。咁所以其實你話開頭啲人成日叫你咧初學吉他，你去邊度學啲阿 Sir 都真係唔係呃你錢嘅啦。點解叫你咧？就係要你練好一個介落去嘅 picking。OK， 咁所以開頭我就。咁你見到其實我呢隻手喐得好細動作，唔會話喐曬成個手臂係咪？咁所以呢個係一個竅門嚟。咁當然呢個 picking 始終都要需要時間浸啦。咁你可以慢慢練，中意練爬格仔先又得，你中意話一開波喂玩呢首歌得唔得都可以。好啦，咁跟住去到最尾、直接去啦。頭先嗰下即係呢下唔使煩啦，慢動作做一次俾你自己跟一跟啦。去到呢度咧，一再強調嘅就係我係冇完全跟足 100% 首歌㗎，有一兩個音係啱嘅，我都知道咁啊，唔好又喺度咩插播又咩成啦，咁總之跟中意跟唔中意跟嘅話咧，撳個 like 就跟住走啦 ，OK？ 好啦，咁講下最尾嗰個巴，最尾嗰兩個巴咧又係 band 線啦，第七格、十一格，然後 band 線 full band， 手指尾一個 blues 嘅 next 成日都用嘅。OK， 十一、十三，然後 band 上去，手指尾放去第一線十三格。係呢個位OK， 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特別你要留意的位置。即係其實成首歌咧，你話 solo 難唔難啦？唔難。咁啊，純粹都講一講啲啦。火啲可能即係完全冇乜點 solo 過嘅人都可以玩到。如果覺得我支吉他點解好似咁好 band？ 點解你發覺自己支木吉他唔好 band 嘅咧？睇翻我嗰個 Keith Sir 嘅 music diary， 咁我會講下點解我支吉他會咁好 band 嘅。中意嘅話可以訂我頻道 ，and Facebook 都可以。喺個 Facebook 度咧會有經常不定期啊，唔係，其實我都會定期，隔日就會更新一條片啊。中意嘅話可以追蹤我都得嘅。